各位居士、各位朋友，阿彌陀佛！好歡迎大家嚟臨，由眾佛弟子恭請淨達法師主講煩惱之源嘅佛學講座。喺講座未開始之前，容許我用少少時間向大家介紹一下淨達法師。法師原籍福建，出生於新加坡，喺當地受中小教育，後來到美國夏威夷接受高中教育。返嚟香港之後，喺珠海書院英文系畢業，再入呢個能仁研究所、東方哲學系嘅佛學系鑽研佛學。法師係喺26歲嘅時候出家，喺檳城嘅極樂寺受具足戒。1984年，法師開始喺香港講經弘法。而今日講座完畢之後呢，大約係有半小時，法師係會替大家解答問題嘅。好啦，我都唔想阻大家寶貴嘅時間。現在請大眾起立，合掌，向佛像行三問訊禮。一問訊，再問訊，三問訊。請各位仍然站立。現在讓我哋以一個至誠恭敬嘅心，恭請法師進場。請法師帶領大眾三稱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佛號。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佛學講座現在開始，請各位就座。各位，今日呢就好高興啊！嚟到呢係屯門呢度嘅大會堂呢，同各位呢講多少初機嘅佛法。咁啊，今日呢得意能夠嚟呢度呢講呢，係因為有一班好虔誠，亦都好熱情嘅佛弟子。由於佢哋嗰種嘅虔誠嘅情緒我本來好懶嘅。咁有一左叫右叫，咁我覺得人哋咁誠心請你唔嚟咧，就好似唔係好似響應佛法嘅精神喎。因此咧，亦都咧係答應咗咧，係呢度咧講幾句佛法嘅。嗱，咁咧我咧就係屬於比較唔係好老，但係咧亦都唔係好後生。如果咧經驗上咧，當然咧唔及老法師。若果咧有講錯嘅地方咧，請各位咧係包涵嘅。今日咧個題目係叫煩惱之根源嘅。大家都知道一般人咧，若果係碰到不如意嘅事情嘅時候咧，當然內心產生一種所謂我哋佛家講苦愁。但係一般人咧就唔識得講話苦愁嘅。一般人嚟講話我好煩惱我而家好煩惱咁講嘅。但係我哋佛家咧將煩惱咧同苦咧係將佢咧分開嚟處理嘅。
嗱，咁一般啊，如果碰到不如意事啊，內心產生一種劇苦嘅情緒嘅時候咧，佢哋會用好多方法嚟去咧想消解啊呢種嘅咩不如意嘅情緒嘅，或者我哋叫做痛苦啊，或者叫煩惱啦嚇。因此咧，好多人咧就會去用乜嘢咧？會求神拜佛啦，會占卜啊，會睇下風水啊，或者睇相啊，用種種方法啦。嗱，有啲人用呢種嘅方法嚟去解決問題。嗱，呢啲係屬於溫和啲啦，或者我哋叫做傾向啲比較玄妙啲嘅方法去解決。但有啲人唔信呢啲嘅時候咧，又點咧？佢就要用一啲比較劇烈啲嘅手段啊，去解決啦。例如乜嘢咧？殺盜淫妄啊，等等呢啲更加係不適當嘅手法去解決內心嘅問題嘅。但係啊，我哋人咧苦嚟到唔如意嘅事嚟到嘅時候咧，我哋咧當然咧想去解決係正當嘅。但係對於苦嘅發生啊，點解咧？點解我而家會呢件事會發生喺我身上咧？嗱，好少人會去咁問嘅。因此好多人啊，當佢解決唔到問題占卜拜神啊、風水等等都唔掂嘅時候咧，佢就會點啊？覺得好困惑。因此咧就亦都會怨天怨地啦。你哋睇戲都睇到啦。包公有冇睇啊？有睇，你有睇係嘛？發生唔開心嘅時候咧，就怨天你唔開眼咁等等。會唔會問點解呢件事係發生喺我身上？點解唔發生喺佢身上啊？係咪我唔好彩啲啊？佢好彩啲啊？咁之類。因此咧，我哋人咧就用好多錯誤嘅方法去解決。但係呢啲所謂方法咧，頭先講過咧，錯誤嘅。咁因此，由於方法用錯咗不但唔能夠將內心嘅痛苦解決而且仲更加咩增加所謂煩惱啦，苦上加苦，所謂惡性嘅循環啦。咁好啦，有陣時或者我哋可以都係解決到少嘅。嗱，有啲人嚟講我住呢間屋好唔舒服發生好多事我睇風水好似得咗嗱，叫某某風水先生嚟睇咗得咗咁在你內心覺得得咗啦，我搞掂咗啦，好開心。嗱，在我哋佛家嚟講苦惱呢種嘅苦境咧，就算你用其他嘅方法，呢啲所謂求神占卜等等嚟去解決佢都好啦。我哋佛家講呢個不過係暫時嘅啫，所謂治標不治本咁在佛家嚟講點睇咧？佢話呢種不如意嘅境呢種嘅心理境嘅逆境嚟到嘅時候，唔開心嘅境嚟到嘅時候，我哋內心當然咧唔開心啦。呢種係屬於情緒。咁但係呢種情緒當然唔好嘅時候，你嗰個情緒係叫做苦。如果嗰個境我哋中意嘅，我哋歡喜嘅，我哋求到嘅，我哋嘅情緒就叫做樂。因此佛家講情緒產生咧有三種嘅情緒，一種就叫苦愁，一種叫做樂愁，一種叫做咩不苦不樂愁，有三種愁。嗱，咁境如果我哋咁睇嘢境唔好，見到人打仗內心唔開心，見到人打交內心唔開心，人哋打我又唔開心咁嗰個境我哋叫苦境但係有陣時未必噶喎。點解未必咧？比如講，我同你有仇，我同 A 生有仇，我同 B 生係好朋友。好啦，咁如果 B 生咧，忽然間同 A 生咧，因為口頭上有爭執，大家嗌交，甚至打起上嚟 ，B 生就打到 A 生咧頭破血流。我呢個人咧喺旁邊睇，打到嗰個人頭破血流。如果就正統嚟睇應該係話叫做逆境嚟噶嘛，唔好嘅境嚟嘅，應該係產生劇苦。但係咧點樣因為 A 生同我有仇因此點樣B 生打去我都唔知幾高興同我出咗啖氣本來個苦境就變咗咩樂境
所以咧就我哋佛家講，嗰個境唔係在於苦與樂，係在於咩？你個內心嘅好惡中意唔中意而產生咩啊？快樂或者痛苦嘅。所以個境咧未必係話對你有關係或者對你冇關係咧，產生嗰個受咧，亦都因人而異嘅。嗱，總之咧，苦嘅時候，我哋咧起乜嘢心態咧？如果嗰個境嚟到令到我唔舒服，產生苦嘅感受，苦嘅感受跟住點樣啊？我就會厭惡啦。厭惡咧，跟住我會點啊？我會起親心，以得呢個境係快啲消失。即係例如乜嘢？我哋所謂受人見面分外眼紅噶嘛，係咪啊？所以咧，以得呢個境，呢個人就係境，以得喺我面前快啲消失。但如果我中意某一個人，我以得咧日日對住佢，係咪啊？所以因此呢種嘅境咧，我哋有所謂由於個境嘅問題啊，我哋產生個心態有咩啊？有親心，因為係苦境，我就唔中意就親心。但係如果個境我中意咧，我成日想得到嗰個境嘅話咧，呢個咧產生快樂，我希望呢個快樂成日咧能夠持續嘅時候咧，呢個咧產生呢種心態咧，我哋叫做貪心貪心所或者叫親心所。嗱，點解有親嘅心態？點解有呢個貪嘅心態咧？在我哋佛家嚟講係由於乜嘢？痴心所。痴心所咧，唔係淨係指話男人愛女人，女人愛男人嗰種如痴痴咁叫痴心所喎。而係乜嘢？係由於我唔明白點解有咁嘅心態，點解起親，點解起愛，點解對嗰個境又厭着，點解對嗰個境有一種嘅抗拒，唔明白。我哋只係講話，隨着自己嘅心態，隨自己嘅本能我哋產生呢種嘅心態。咁因此咧，我哋有陣時做出好多嘢咧，都係咩啊？不合理嘅。因此我哋佛家叫呢種嘅心態不能夠知苦嘅產生，不能夠知苦嘅原因。我哋佛家咧叫做痴也，亦都叫做痛苦嘅根源啊。由於乜嘢咧？不了解佢苦嘅原因，不了解苦嘅來因，咁咧叫做咧係愚痴啦。所以愚痴咧就佛家嚟講唔係話你蠢，唔係話你蠢，而係話你咩咧？你一個人好聰明，或者你讀好多書或者你讀大學啦、碩士啦、博士等等讀好多書嘅人，唔等於你有智慧，或者係因為你讀太多書亦都因此而轉牛角尖嘅喎。最近咧有人投訴俾我聽，話咧佢個仔大學畢業嘅，港大畢業做緊事嘅。個仔咧最近咧本嚟就好開心嘅，因為同我女朋友拍咗7年啦。點解個女朋友咧而家要叫佢乜嘢？你哋叫佢做咩拜拜係嘛？拜拜咁，哇7年咯噃，點拜拜呀？哇即係我嗰個學生個仔成晚唔瞓覺成晚唔瞓覺，行嚟行去諗唔通。讀大學生啦，你話讀多書嘅人梗係識諗嘢噶嘛？非也，我哋佛家講話係唔了解點解你而家咁愚痴咧？點解你咁執着嗰個境咧？人哋已經同佢提到要分手啦，就算你點樣要想辦法要即係撮合嗰個姻緣相信勉強都唔得嘅。問題咧當然會痛苦，但係痛苦之中你要問啦，呢個痛苦點嚟嘅？我點克服佢？我點樣疏解佢？呢個痛苦係唔係咧慢慢可以減少？我可唔可以用理智咧？用理智啲，或者用我個智慧去解決問題咧？咁我哋佛家咧就係要講點樣係了解自己內心嘅貪嗔痴。我哋佛家所謂嘅咩三不善根也。佢話如果你能夠了解咗之後咧，佢話好多事情了解自己最緊要。內心嘅痛苦係點嚟嘅？由於貪嗔痴。如果你減少啲呢種3種嘅心理咧，佢話好多嘢咧能夠迎刃而解嘅。
嗱，我今日咧就唔詳細講點樣消除煩惱。消除煩惱咧，等到下個月咧28號先講。我今日咧就要講3段佛經故事，就係講到呢個貪嗔痴呢3種嘅心理嗱，每一個人都有嘅呢種3種心理咧，對我哋係有乜嘢嘅影響咧所以咧而家咧，我先講下貪嗔痴3種嘅定義。我哋佛家對心理咧就分析咧非常之詳細，尤其是咧係講唯識嘅。唯識裏頭咧就講到咧，我哋嘅心理每一個人嘅心理都有51種嘅心理活動，其中51種之中咧就佔咗26種咁心理咧係不善良嘅。不善良嘅意思乜嘢咧？貪嗔痴慢疑見無慚無愧等等八大煩惱、中除煩惱、小除煩惱，有幾多諗下26個，26個，所以唔怪得人哋講學壞就3日，學好幾多年3年3年都唔知得唔得咧學壞好快就3日，點解咧？因為你內心嗰個咩不良嘅分子嘅湧動騷動擾亂我哋咧，好強烈，好勇猛。所以因此我哋學壞要叫你吸白粉，好快就如果你朋友隔離嗰啲人慫恿多你幾下，喂食吸啦，好正㗎，又點免費㗎啦，俾你試下啦咁等等。咁你第一你又貪落免費啦，第二你話吸咗之後飄飄然好快樂嘅，何樂不試咧？咁學壞好容易，但係當叫你唔吸嘅時候咧，慘咯，要去咩嘢？要去嗰啲乜嘢？咩美圖沙乜沙去嗰度戒毒所，要戒幾多年有啲人戒1年都未得所以學好就難，學壞3日。就由於乜嘢？我哋內心有3種咩最根本嘅咩貪嗔痴啦。我哋先講下貪嘅定義先佛經裏頭關於嗰個名相嗰個定義咧係比較咧嚴謹嘅。所謂貪咧係話咧，亦叫做愛也有陣時我哋叫貪愛。呢個愛咧唔係淨止係指男女之欲嘅，而係對一切嘅境界、一切嘅色、聲、香、味、觸5種境。你着啲衫咩顏色打扮點個樣梳啲咩頭着咩名牌呢個色香咧搽香水啦。係咪仲有咩味啦？冇味㗎係嘛？沖多啲涼啦，沖多啲涼搽啲香水等等。我哋咧就講話，我哋成日要打扮自己咧，就係令到對方對自己好感，係咪咁我哋有所謂貪愛，咁個個人都有啦。着件衫靚啲打扮好啲咁等等啦。咁唔係淨止呢樣嘢喎，仲有一切我所見到嘅嘢汽車啦。屋啦一切嘅嘢我都想得嘅，一見到中意咧我都想得嘅。我哋而家咧見到人哋揸勞斯萊斯點解你哋恨唔恨恨唔恨恨咧嗰個岌頭啦係恨，但係咧你又冇機會去坐喎。當然啦，我哋冇錢嘛冇得坐。咁但係咧我哋冇錢，我哋叫做認命啦，認我哋嘅條命。冇得坐，大家心都想自己都有得坐。呢個係屬於貪嘅咩一種嘅心態。但係咧，我哋未只要去搶奪人哋嘅東西，點解咧？因為有法紀啦嘛，有法律啦嘛，所以因此咧，我哋咧都能夠克制自己我唔可以搶人哋嘅嘢喎。中意都好咧，我都要自己儲錢啦，辛苦啲啦如果我搶人哋嘅嘢點或者係用不法嘅手段去得嚟又點咧？我有好大嘅代價，好高昂嘅代價所以因此咧，我哋好多人咧呢啲咁比較嚴重啲嘅行為咧，雖然係貪，我哋都唔敢去做。唔係因為你好，唔係因為你係聖者記得我哋唔係聖者，我哋普通人但係因為有法律有法紀。如果有個國家佢完全冇法紀嘅話咧，相信你就可以發揮你嘅貪嗔痴啦。
你唔中意嗰個人，殺咗佢。你有冇睇包公啊？而家嗰出叫做乜嘢話？嗰出叫做咩啊？乜嘢？屠龍記係啦。嗱，你有權有勢喺手嘅時候，唔中意嗰個咩？殺咗佢。我中意嗰樣嘢咩？攞翻嚟。嗱，古時啲人真係咁啊！皇帝冤嘛，皇帝太冤啦，睇唔到我做乜嘢啊嘛。所以好多咧，在古時點解有咁多冤案啊？咁多呢啲咁不法分子咧，就因為冇法律，冇法律咧，係就可以發揮自己嘅貪嗔痴啦。我哋香港啊，而家嗱，你有乜嘢我唔敢搶你嘅，我見到個女仔靚，我又唔敢搶佢嘅。點解咧？有法律保障啊，唔係因為我哋係聖者啊。所以我哋佛家講啊，貪者即是愛，即係另一個名稱叫愛也，即係愛一切嘅東西，想將佢咧，將佢收為自己嘅。咁好啦，於諸順境啊，嚴着。咩叫諸順境嚴着咧？對一切好順利嘅境，對自己中意嘅境，我哋深深咧愛着佢。咁樣因此，由於有呢種嘅貪啊，因此咧能夠障礙乜嘢咧？無貪嘅善心理啦，障礙無貪嘅善。無貪咧，就係佛家嚟嘅裏頭咧，屬於善心所嘅一種啊。咁啊嗱，由於你障礙咗啊呢個無貪嘅善心所啊，呢個貪心成日起嘅時候咧，由於你又有貪，有貪咧有行為做出嚟，因此咧生種種嘅痛苦啦。嗱，咁呢個咧係貪嘅咩啊嘅定義。嗱，咁講完咗呢個貪嘅定義咧，先講一段故事。嗱，呢段故事咧講真一句啊，我已經今次第3次講噶啦。第一次喺苗法子，第二次喺澳門，今日第3次。咁啊，有啲人聽過噶啦，聽過都冇問題啦。有冇問題啊？嗱，你要反應嘅，因為我講慣咧，同我啲學生講咧，係企喺度講，好似講書咁講嘅。咁咧，有冇問就必有答嘅喎。啊，你哋唔好坐喺瞓着咗喎。啊，嗱，呢個故事咧叫做慳貪招劇苦啦。就係由於一念嘅慳貪，因此咧有咁嘅行為做出嚟。因為有咁嘅行為做出嚟，唔係做出嚟就算數喎，做咗出嚟你就要付出後果啦。所以我哋佛家講啊，自作自受。嗱，佛家咧講真句，雖然講在經中啊有陣時我講啊，菩薩願代眾生受苦。嗱，呢個係指菩薩嘅心願。我希望即係眾生受苦咩？啊，我寧願自己去代佢啦。即係等於講你做父母嘅人。如果你仔女有病啊，仔女做錯俾人罰啊等等，做父母嘅願代嘅仔啊，即係嗰啲仔女咧受苦，但係得唔得咧？唔得噶嘛！仔女病，仔女係要受，父母代唔到；仔女犯事要入感化院，父母代唔到。但係你嘅心好想代，佛家嘅菩薩嘅心態亦一樣，亦好想代我哋受苦，但係啊。佛家亦好強調，唔理你邊個人做咗某一個行為出嚟咧，一定自己咧要負翻個責任。佛陀菩薩代唔到，呢個要清楚記得。佛陀菩薩代唔到，但係咧佢可以喺旁邊講俾你聽，嗱，咁做咁做咁做就可以咧解脫痛苦啦。嗱，呢個係佛家嘅正確對苦解決嘅咩啊個講法。所以咧，佛家就唔似其他宗教，佢可以代你受苦。嗱，呢個大家要聽清楚。自己如果唔想受苦咧，就千祈要諗，我而家做出嚟呢個行為，會唔會影響我以後嘅生命咧？啊，我哋成日講話改造命運，改造命運咧，就係點樣樣？從你嘅行為咧改造命運。我想發達咩？你要改造命運。我要想有讀書咩？我第日想讀到博士咩？要改造命運。我想得到乜嘢嘢咩？要改造命運。我哋佛家講啊，改造命運係要靠自己嘅。但係如果我哋要墮落咩？亦都係自己墮落，冇人可以拉你墮落嘅。啊，冇人可以㧬我啊，令我墮落咧。雖然講我哋可以賴人，嗱，而家好似嗰啲白粉啊、毒品啊好猖獗。喂，你唔吸咪得咯？你又中意吸又好奇喎。吸咗之後又甩唔到啊，戒唔到喎，咁你就賴社會啦，賴嗰啲人啦。講真一句啊，你唔吸冇人賣白粉，你吸就有人賣白粉，好簡單，係咪啊？係咪啊？
係啊，雖然講話係冇錯，嗰啲販毒嘅人咧嘅行為太過分啦啊！在新加坡判死刑，就泰國判死刑，就馬來西亞判死刑，但係一樣有人買嘅喎，一樣有人吸嘅喎，都好奇怪喎。點解咧？就因為我哋嘅內心就有呢種咩啊？內心自己就有呢種嘅煩惱嘅情緒喺度騷擾我哋，所以因此我哋由於有呢種貪嗔痴啊，呢種三不善根嘅心理啊喺度騷擾我哋啊，所以因此我哋咧遇到嗰個境嚟到嘅時候啊，我哋本身係把捉唔到啦，所以咧隨境而轉。我哋佛家咧就叫我哋了解內心，然後嗰個境嚟到嘅時候咧，你可以把捉得到，明唔明啊？嗱，先講下呢個故事先。佢話佛咧有一次在有一個地方啊，王舍城咁咧喺度講經。咁樣有一次咧，目犍連尊者咧食飯嘅時候咧，切食嘅時候啦嚇，佢咧一定咧定中嚟去觀察，去觀咩？觀地獄眾生或者畜生或者餓鬼三惡道。咁觀下佢哋究竟受緊咩苦啊？點解受呢啲苦啊？然後咧想辦法救佢哋，然後咧自己先食飯嘅啊。咁好啦，咁咧有一次目犍連尊者咧見到個餓鬼，呢個餓鬼咧成身咧着火嘅，咁個肚咧好大嘅，個喉嚨咧就好細嘅，咁口咧就吐火嘅，身吐火，口吐火，咁燒自己嘅面啦。個頭髮又點個樣咧？個頭髮咧一支一支嘅，就好似而家嗰啲流行嗰啲乜嘢 punk 嗰啲 punk。嗰啲烹中文叫做乜啊？叫做乜嘢啊？油脂係嘛？係咪叫油脂啊？油脂仔、油脂妹啦。嗱，嗰啲頭髮一支支咁樣豎晒上嚟，咁自己刺翻自己嘅身。佢話諸枝節間啊，悉皆火出啊，隻身係出火嘅，大聲叫喚啊，四向馳走啊，尋求糞溺啊，點樣？痛到佢咧，周圍咁亂撞，同埋咧肚餓到咩啊？餓到佢咧要點樣？走去餓鬼咧就食嗰啲咩啊？食嗰啲咩啊？糞便嘅，咁解渴，終日疲勞了不可得啊！嗱，你哋唔好笑啊！邊度有咁嘅嘢㗎？大便都好食嘅咩？你有冇睇下嗰啲咩啊？而家大陸嗰啲仲有嗰啲咩啊馬桶㗎嘛？我哋香港就好衞生啊，扯水嘅廁所睇唔到啲核突嘢。但係你去中國啊，如果去潮汕嘅時候啊，好多都冇扯水噶嘛，都係啲大咩馬桶噶嘛，一望落去你就唔敢屙噶嘛，好多蟲喺度喐下噶嘛。咁你有冇問下？喂，蟲啊，做咩咁臭啊？你都喺度啊，好似好開心咁嘅嗱。在佛家嚟講，呢個係佢嘅業報，佢嘅業報就覺得啲大便尿係好香嘅，但係你咧就覺得臭嘅，因為你嘅業咧，你冇咁嘅業，你冇咁卑劣嘅業，所以咧你就唔會咁樣，你覺得臭。但係嗰啲蟲啊，同埋啲餓鬼咧，因為個業所致啊，所以只係覺得好香覺得好好食。你有冇見到啲狗食大便啊？狗都食嘅喎，佢覺得好香添嘅。如果我養嗰隻狗係食大便咧，我就打到佢不得了嘅咧。嗱，咁呢個時候咧，呢個目犍連尊者咧見到呢位餓鬼啦就上前問啦，即係定中㗎，唔係真係話乜嘢㗎，係直定中咁樣問啦。佢話：汝造何業受如此苦啊？佢話：你究竟做啲咩行為啊？業者即係行為，你究竟過去生中做過啲咩行為啊？要受咁劇苦咧？呢個餓鬼好招積㗎喎，嗱，做咗鬼都咁招積㗎喎。我哋人喺個受痛苦嘅時候咧，本來就好慚愧會咩會乜嘢㗎嚇？佢呢個鬼就特別，另外咧一格㗎。佢點答咧？佢話：有日之處不需燈燭啊！佢嘅意思乜嘢啊？有太陽嘅地方啊，唔需要呢啲咁嘅眼燈，即係指目犍連係咩啊？你好似蠟燭咁細嘅燈啊！如來世尊今現在世，佛智鏡中徹照一切啊！佢話你咧就好似嗰啲燈燭咁暗嘅啫，佛陀咧就好似太陽咁光猛。
咁啊，佛陀嘅智慧鏡中咧，能夠徹照一照一切啊，即係能夠照到一切發生啲咩事。佢話十方眾生過去、現在、未來啊，身體、口同埋嘅意、心理啊，三種所做嘅種種一切嘅行為啊，悉皆影現啊！即係講話我哋啊，究點解受咁嘅苦咧？在佛陀嘅智慧當中咧，能夠咧見得清清楚楚啊！佢話毫發不為啊，即係絲毫咧都唔會留嘅。於何自問啊？你問你做乜啦？即係你問咁多做咩？你不如問佛陀咯。你話我今飢渴，我而家肚餓都不得了啊，樹不能答，飛咗去，係咪好招積啊？做鬼都做到咁招積啊！不過人有陣時都會㗎，人都會㗎。有啲人好窮得你都好招積㗎，你知唔知啊？都唔想人救佢㗎。我可唔可以幫你啊？咁啊，好啦，目犍連尊者咧，即刻就去佛陀嗰度啦，問佛陀啦。佢話：我啱啱遇到呢個惡鬼喎，做乜？佛陀啊，請問咧，係做咗啲咩業啊？要受咁劇苦咧？咁啊，目犍連尊者咧，一二咧就講述頭先佢所見到嗰位惡鬼嘅。咁啊，佛陀咧就答啦，係話與及大眾，係話即係你啊，目犍連尊者同埋大眾咧，其各善聽啊，你哋好好地聽啊。此現劫中啊，舍衛城內咧有一位福人，即係一位好有咩啊？有錢人嗱，古時嘅人叫有錢人叫有福報嘅人啊。佢話出其資金啊，故多僕使啊，即係請好多工人做乜嘢嘢咧？壓蔗取汁，即是咩啊？原來呢個所謂有福嘅人啊，係咩啊？有咩農田啊？有嗰啲咩啊？種蔗嘅農田，因此請咗好多工人幫佢咧。榨蔗汁嘅，應是脫售，因此咧榨咗蔗汁我嚟賣嘅，遂至巨富啦。是有辟支佛，辟支佛係指乜嘢咧？係指佛經裏頭講啊，有一種聖者，佢唔需要佛出世嘅時候咧，佢自己因為見到啊花開花落，或者秋天啊個葉啊響樹上飛落嚟跌落嚟，係感覺到咩無常而開悟嘅，就唔需要佛陀咧教導嘅。咁呢種人係好聰明嘅。佢話咧，是有呢種辟支佛嘅人啊出現，佢咧響深山度住。咁咧有一次咧，佢就試有渴病啊，即係渴病啊，即係有一種病咧，即係一味食覺得頸渴嘅。咁因此咧，佢就直至自己有病啊，就去到城市度咧，或者去到呢個人啊嗰度咧，就去教化。咁有人咧就教呢位辟支佛嘅聖者咧，佢話啦，佢話你不如咧飲多啲蔗汁啦，或者咧可以醫到你嘅飢渴病嘅。咁呢位聖者咧就攞住自己個缽咯，就去到呢個所謂福人家嗰度咧，想求一啲蔗汁。咁啊呢個福人咧，呢個主人家咧本身咧好崇拜啊，有德行嘅人。咁見到啲聖者嚟到嘅時候咧，好有威儀。嗱，我哋出家人咧好注重威儀。咁啊，見到好有威儀咧，因此咧覺得啊，人間啊甚少見到咁有威儀、咁安詳啊！嗱，凡係出家人，如果有得道嘅人咧，係好安詳嘅。咁點樣樣咧？係心生敬佩啊，歡喜樂施啦，即係好開心去布施。但係啱啱在呢個時候想話布施俾佢嘅時候咧，又急時有人揾佢，因此咧未得親住去布施俾佢，即係唔親住攞唔到啲蔗汁俾佢啊！因此係吩咐啦，係自己嘅妻子去嗱，你攞啲蔗汁啊，去供養佢啦。我而家有事出去啦，趕住出去啦。咁因此咧，佢就出咗去啦。咁佢嘅太太咧照答，當如所命啊嘅意思乜嘢啊？我知噶啦，知啦，你去啦去啦，我啊得噶啦，個口就話得噶啦喎。但係呢個夫人啊，點諗嘢啊？我家蔗汁啊，常不施人嘅。係嘅意思啊！我屋企呢啲咁嘅蔗汁咁矜貴嚇，從來都唔布施人嘅。今若開禮啊，恐多憂及啊！嘅意思乜嘢咧？如果我開禮者供養呢個人啊，下次咪陸陸續續成日嚟同我攞嘢食啊！因此點樣呀？慳惜心起啊！慳惜就慳貪啊！吝嗇心起啦，轉生惡意啊！但本來你唔布施都冇乜所謂啊！走啦走啦咁叫佢走都冇乜所謂，最多你唔賠福啫。但係咧，佢唔布施不得已啊，佢生起惡念意識啦，我哋叫做意業啦，即係心理嘅唔好嘅思想。
暗行奸計啊，就係喺度盤算點樣整蠱佢啊，奇穎杜絕啊，諗嗰啲計仔出嚟咧，諗住點樣呀？杜絕佢，等佢以後冇再嚟攞。比父無知，一念慳息啊，犯大罪惡啦。咁點樣樣咧？係由於一念慳貪同埋咧惡念，因此咧佢就諗到個計仔。佢話咧就向呢個辟支佛咧攞個缽，好，我布施俾你。咁攞咗之後咧，佢先就屙督尿啊，屙督尿落去，然後咧就將蔗汁冚響面，即係屙咗尿向上高，響底下，然後淋啲蔗汁向上高。咁咧交俾呢位聖者啦。嗱，咁呢個辟支佛啊，行事知彼慳父啊，所作罪行。嗱，咁呢個辟支佛唔係普通人，知道你做乜嘢，所以因此點樣樣咧？佢咧都唔使聞，嘢都唔使飲，即係唔會上當啊！如果我就上當啦，我飲咗先就會，我都唔會或者唔會認得出係尿啊，做咩又甜甜地又鹹鹹地嘅，最多係咁講㗎係嘛？啊，唔好飲佢出嚟啊！靜靜地倒咗佢哋都唔知做乜嘢。但係呢個辟支佛知道，即刻咧倒咗佢，洗翻乾淨個缽，就翻山上嚟。咁呢個婦人咧，不久之後啊，由於做咗啲咁嘅行為咧，不久之後咧就命終啦，死咗啦。佢死咗之後咧，由於咁嘅惡業啊，咁嘅行為啊，就墮落咗咩啊？餓鬼道啦。餓鬼道咧，常受飢渴業火燒逼啊，以是業緣啊，受此劇苦，經歷萬劫啊，未有了期啊。咁有時啊，咁嘅行為出嚟之後啊，你唔係只係一生受餓鬼喎，一生餓鬼報完咗之後，再重複受餓鬼報。如是者咧，經過好多世都受餓鬼報。咁啊，佛陀咧講完咗呢個啊，所謂呢個餓鬼啊嘅業緣啊，點解佢？你目犍連尊者點解會見到呢個餓鬼咧？又咁痛苦咧？啊，講完咗之後咧，就希望法會四眾啊捨離慳貪啊，即係佛陀希望啦。嗱，聽咗呢個故事，係話你要捨離慳貪啊，厭惡生死。如果唔係嘅咧，我哋一生一生咁輪迴冇有了期啦。因此就係法會當中啊，聽咗佛陀講咗呢個餓鬼嘅前因後果，點解有咁嘅苦報？呢個苦報係咩原因啊？因為咁嘅行為啊，呢個行為點做出嚟啊？係因為咩啊？貪同埋嗔也啊！貪嗔係點嚟咧？因為痴也，就因為啊，係以為啊，我咁做咗出嚟，盜住佢以後唔好嚟攞咯。但係唔知道話你咁做咗出嚟之後咧，你有後邊嘅咩啊？有後邊嘅有手尾跟㗎。唔係做咗出嚟就算數嘅，但係嗰個餓鬼咧，佢當時係做人嘅時候，佢唔知嘛，佢以為我打發你走，整蠱你，等你下次唔好嚟，佢以為咁就算數啦。我哋佛家講啊，由於係不了解啊，所作所為咧會牽引啊、牽動啊，以後嘅一連串啊個惡性循環啊，所以因此咧就注下咗啊所謂呢個苦報啦。所以就我哋佛家講啊。呢個故事咧就係咩咧？就警惕我哋。我哋若果當嗰個境嚟到嘅時候，我哋咧當起一種嘅慳貪或者嗔心，我哋要了解點解我而家起緊貪心咧？點解我起緊嗔心咧？哦，由於我愚痴啊！咁啊，由於我愚痴啊，所以因此咧，我想辦法想整蠱佢。嗱，愚痴咧，頭先講過，唔係等於蠢，係話你好聰明。嗱，呢個婦人好聰明，低能兒童啊，弱智兒童啊，唔會咁諗嘢噶嘛，係咪啊？嗰啲弱智細蚊仔唔會咁諗嘢，係嗰啲好聰明嘅人先會諗到嘢，點樣整蠱人。仲有打家啊、劫舍嗰啲人啊，打銀行啊、打劫嗰啲金鋪啊等等，嗰啲都係聰明人嚟嘅。唔係聰明人點樣可以夾萬啊？你講俾我聽。唔係聰明人點樣可以部署？喂，你把水喺呢度，佢把水喺嗰度啊？點樣撞入去？點樣假扮客人去買嘢？低能嘅人唔會㗎，係聰明嘅人先得㗎。所以我哋佛家講啊，因為愚痴，以為咧我打劫能夠咧一次過啊揾到幾百萬咁啊，我過去下半世啦，咁唔使乜嘢啦。同我哋佛家講錯啦。愚痴之極啊！
由於你有咁嘅心態，有咁嘅行為，嗱，有咁嘅心理，呢種嘅心理叫煩惱、貪煩惱，所以咧就有咁嘅行為，呢個行為咧就唔正當嘅，佢得到唔應得嘅嘢。咁啊，做完咗之後咧就有苦果啦。所以我哋佛家講啊，我哋咧對呢樣嘢咧，對自己嘅心理咧要好了解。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好似頭先嗰位啊仁兄咁啦，今世好享受，來世不知如何。有陣時咧，我哋唔需要等到來世㗎，你知唔知啊？好多人啊，做錯咗嘢啊，咪要坐監。今世作業，今世受，唔需要等到來世。來世咧，你話我睇唔到啊？你話俾我聽，法師我都睇唔到，我話知來世咧啊，唔需要等來世。係今世你所作所為咧，已經能夠影響到咩？你今生嘅苦與樂。好簡單，我舉一個例俾你聽。我有位嘅親戚。佢當時咧好後生，廿零歲，咁啊想娶個老婆，娶個妻子。但係咧，我婆婆咧就話：喂，你呢個未來妻子啊，個樣麻麻地啫喎，唔係善男信女嚟嘅噃。但係佢娶咗翻嚟好麻煩嘅喎。但係當時咧，我嗰位啊舅父咧就話啦：怕乜嘢啫？娶咗過門，唔中意嘅時候咧拎咗去，咁諗嘢喎。啊，好似賣菜咁咋嘛？哦，賣咗去咁簡單喎。點知咧就生咗6個仔女，6個仔女兩公婆嘅感情唔係咁好嘅。咁後來識到另一個，跟住又發達，就拎咗去買別係真係啦。啊，但係個老婆咧是吵吵鬧鬧啊，家嘈屋閉。嗱，呢啲就苦果，整到即係好唔開心咧，個家庭啊破裂啊等等，好唔開心。嗱，呢個咧就係苦果。你因為當時你點樣啊？你個當時嘅心立得不正，啊，你諗住將係拎咗去，咁啊跟住咧你唔想負後果，以為你娶咗翻嚟唔中意咪抌咗佢咯？點知唔係咁簡單啊！搞到幾大件事啊！所以因此咧，大家要知道。我哋因果雖然講我哋睇上嚟因果，好似係講話過去生、現在生、未來生。我都睇唔到過去，我又睇唔到未來。我今生搞掂咪得啦？唔係啊！今生如果你做得唔好，你嘅行為思想唔正確，亦影響你咩？今生嘅咩際遇嘅啊！所以大家要知道啊。但係第二個故事講到親心啦，親心嘅定義又點樣樣咧？嗱，有貪嘅。由於貪唔到，又起親心啊！好多人都係咁啊！我得唔到你咩？潑冷咩潑強水啊！報紙我打開報紙嘅時候，哇！做咩啲人做得出嘅？我愛你又可以毀你嘅？我又唔明喎。你愛對方唔應該將對方毀噶嘛？係咪啊？後生仔女，你愛對方，你點樣可以忍心將對方毀滅咧？你愛對方，如果係真係唔愛你，你咪最多揾個第二個啦。祝福你，當然好痛苦啦，你唔係好灑脱啫，係嘛？你都係好痛苦咁啊，但係咧，我都祝福你，咁樣先至係噶嘛。但係我打開報紙，哇，愛得你，但恨之你咁樣喎，即係一唔愛就係恨，咁啊係啊，有苦就有樂啊嘛，有愛就有恨，所以西班牙有一個俗語啊。佢話愛咧就即是恨也。西班牙嘅俗語啊，佢話 Love is pain， 即係愛係咩啊？愛即是係痛苦。嗱，咁我哋佛家講啊，有貪唔到就係親心啦。啊，呢個親啊，在我哋佛家講啊，比貪欲啊嗰個嘅心理嘅劇烈嘅痛苦啊，仲要強烈100倍。所以因此就佛家講啊，親心一起啊，百門乜嘢啊？障門開嘅，即係講啊，一唔起嘅親恨心，一起咧，你所有功德啊，你所以前啊幾十年所做落啊，幫人啊等等嘅一切嘅善事啊，一把火燒晒佢。所以佛家啊，好強調唔好隨便起親心。如果唔係咧，不但影響你今世，亦影響你咩啊？未來嘅生命嘅啊。嗱，咁關於親心嘅定義又點咧？嗱，貪咧對嗰個順境嘅貪着啦，親咧係對逆境咧親起親心嘅。由於親心一起咧，能夠障礙無親嘅善心所。咁啊，親心一起嘅時候又點樣樣咧？
不安忍性不安忍性惡行之所依止啊！意思乜嘢？內心當你得唔到嘅嘢起嗔心嘅時候啊，哇，錯啦，不安啦，瞓唔着啦，成晚咧，好似頭先講嗰個男仔啊，個女仔唔愛佢嘅時候，成晚瞓唔着，成日諗住點解啊咁樣咧？佢本來咧就係基督教嘅喎，因為個女仔係信基督教嘅。而家話俾阿媽聽，我而家想聽師傅講佛經啦。你睇啲人幾顛倒，你話未追女仔，個女仔話乜都得啊！你信基督啊，跟住陪佢去基督教堂。而家女仔唔愛佢啦，而家痛苦啦，親心起啦。我而家要信佛，你話怪唔怪啊？新而家啲人嗱，呢個係親心不安忍性。我成晚瞓唔着，話俾阿媽睇住佢話，成晚瞓唔着，佢話冇晒目標啊！哇，原來愛情嘅魔力咁犀利啊！但係你要知道啊，呢個愛係乜嘢啊？所謂愛情係厭着呀！如果唔係嘅話，點解又有啲人啊，初咧對對方講啊，山盟海誓嘅時候，我又愛你，你又愛我，哇，糖黐豆咁。過咗10年8年之後打交上法庭，呢啲就係親心啦。點解會上法庭啫？親心起，初就愛，跟住就親，哇，初就厭着，跟住咧親心起，最好喺我面前消失埋一啲都唔掂。希望你哋唔好有咁樣嘅人。希望你哋糖黐豆多啲好啲。嗱咁啊，呢個故事咧，呢個短短故事咧就話乜嘢咧？關於親心啊嘅故事咧，就話一個人啊，就話有一個人有一個係啦，佛陀咧就當時喺呢個乜嘢迦蘭陀竹林院嗰度咧就係説法。當時咧一個好有錢嘅富翁，個名叫延綿啊，財富無量，多錢多到咧難以稱計嘅，好似李嘉誠咁啦。咁樣咧，但係呢個人咧嘅親心係話佢心地好黑暗啊，又好慳貪，好孤寒，又好嫉妒。即係如果有人有錢過去咧，就好唔掂噶啦啊！同埋好刻薄欺詐，佢有錢不定嗱，本來你有錢已經好滿足啦，佢唔係，佢仲要乜嘢啊？多啲多得嚟。如果你用合理嘅手段翻嚟冇問題啊，佢唔係，去睇點樣打倒你，將啲錢攞翻嚟，又打倒你攞啲錢翻嚟，好似邊個啊？最近嗰個咧坐咗監出嚟嗰個咧咁樣。嗱咁好啦，話佢無惡不作，總之將個財富一路加。咁啊好啦，佢嚟命終之後點樣樣咧？命終之後，唔係話佢好孤寒嘅嚇，又話好惡毒嘅。咁咧啲乞衣同佢乞食咧，同佢乜嘢咧？係獨眼相視啊！如果你嗰啲乞衣行到去門口想乞啲嘢，佢眼掘住你都冇問題啊！掘得你點樣樣？掘得你而得好似咩啊？要你即嘅心係咩啊？要你死咁嗰種嘅心態啊！可能啊，同埋咧惡口罵人啊，惡口即係用毒口啊罵人哋。總之唔準人哋行為。咁後來咧喺命終之後咧點樣呀？受毒蛇身啊，話佢咧墮落咧畜生道。頭先嗰個人咧慳貪墮落咧惡鬼道，呢位咧就墮落咧畜生道就蛇啦，毒蛇添埋普通蛇。有人行近埋去嗰度咧喺度怒火中燒啊！有人行埋去嗰度喺度怒火中燒，毒眼視之。令膽怯者咧中毒而死啊！即係話呢種蛇嘅毒咧，毒到點樣呀？佢噴出嗰啲氣咧，都會毒死人噶啦。因此喺呢件事咧點樣樣啊？傳到啊嗰個國王叫頻婆娑羅王。嗱，頻婆娑羅王咧係摩羯陀國啊，摩羯陀國嘅國王係佛陀咁樣大護法嚟嘅啊。咁啊，佢聽到呢件事之後咧，覺得好奇怪。咁啊，冇人行得埋嗰個蛇，但係嗰條蛇咧成日咧毒死人。佢話：今此毒蛇啊，瞋怒之心甚於烈火啊！有誰行近啊，中毒傷命啊？為佛慈哀啊，決能調伏啊！佢話：我哋都冇去辦法啦，唯有咧求佛陀嘅慈悲去調伏佢啦。嗱，我哋好多人咧見到毒蛇，快啲打死佢嘅啊！我哋呢位國王咧就話咩啊？唯有請佛陀先可以救到佢。你哋會唔會咁諗嘢㗎？會唔會諗
喂，快啲叫漁農處啲人嚟捉蛇嘅，捉咗佢嘛。但係咧，佢話請佛陀去調伏佢。咁因此呢位國王咧就點樣樣咧？就求佛陀咧，去到佛陀嗰度咧，求佛陀咧降服嗰條蛇。咁啊，佛陀咧默許咗佢啦。咁啊，佛陀咧就去到蛇嗰度嘅地方啦，話個巢穴嗰度。呢個蛇咧見到佛嚟嘅時候，親心起啦，一樣咁樣樣啦嚇，獨眼視之，張口吐舌，欲傷佛陀。咁啊，佛陀運用慈心慈力啊，慈悲心啊，於五指端放五色光，光照蛇身，即得清涼啊！咁啊嗱，佛陀有神通嘅，就我哋佛經裏頭時時現神通。咁佢嘅神通咧就等於你而家講嘅咩啊？特異功能，明唔明啊？而家咪好興講特異功能嘅。用佛經嘅話就叫神通，現代話就特異功能。咁係話喺手指咧放五色光。嗱，我哋嘅身體放光嘅，你知唔知啊？我哋嘅身體亦都有五色光嘅。不過我哋嘅身體，因為我哋唔係多生嘅修行，唔係由於多生嘅善功德嘅累積，所以我哋嘅身體嘅光咧好暗嘅，暗得嚟要用特別嘅咩啊鏡頭嚟拍攝先見到個光。知唔知啊？喂，知唔知啊？你有冇見過啊？你知唔知啊？唔知咧，你睇啲書少啊？啊，至於在外國已經好流行噶啦，在外國啊，日本啊又好流行噶啦，拍到人咧發光嘅個身。但我哋人咧發光咧，通常就只有一種白光，就好少拍到其他色嘅光。但係佛陀咧有五色光，因為多生三頭阿僧祇劫啊修行而成就嘅。咁因此，當你個光啊照到呢個蛇身啊，呢個蛇覺得本來好猛整嚇，好唔開心嘅。見到人一見到佛個光射到自身啊，覺得一種清涼嘅感覺，當堂呢種嘅煩惱啊，親心嘅煩惱咧消除，即係等於講啊嗱，你哋或者有經驗啦。本來咧，如果有幾個仔，有啲你好偏心，有啲食啲，有啲唔食啲啊，唔食嗰個啱啱喺你面前做錯嘢，你一花大雷霆。點知你錫嗰個啱啱行入嚟，當堂冇晒。當堂本來好嬲嘅，一見到佢冇晒，咁嘅意思啫，明唔明啊？咁呢個蛇都係咁，好猛憎，好惡毒。但係佛陀嗰種嘅慈悲心感動咗佢，當堂呢種嘅煩惱啊，所謂親心嘅煩惱咧消散，心懷歡喜啊，舉頭屬視啊，咁啊舉頭望住佛陀啦。喂，是何福人啊？嗱，咁你唔好諗住蛇會講話喎，蛇唔會講話㗎。但係動物都會諗嘢噶嘛，有簡單個概念噶嘛。話是何福人能仿此光照我身體，使得清涼咧？快不可言啊！咁即係覺得奇怪，點解我本來好猛整，點解而家冇咗事咧？呢個時候世尊見蛇調伏啊，見到佢即係冇事啦，即告之曰：延綿長者，佢唔係叫佢做蛇喎，係叫翻佢以前一生嘅咩啊嘅名字。佢話延綿長者，如前身啊！做慳貪罪啊，受此醜刑啊！今者云何不自反省咧？佢而家點解唔諗下？你過去生中，你本嚟就係一位長者，好有財富，係嘛？但係你慳貪嗰時咧，遭受咗呢個咩啊醜陋嘅身體。所以我哋佛陀講，我哋呢個身體啊，醜唔醜陋係同你過去生中嘅心態行為有關係嘅。話今者云何不自反省啊？佢話好心你咧就諗下啦。自己咧懺悔前罪啊！佢話求脫蛇身啊，常興惡意啊，毒害多人，罪重造罪啊，受苦萬劫，無法解救啊！佢話你咧已經做錯嘢，已經墮落咗呢個醜陋嘅惡蛇身。你而家再唔懺悔，再唔求解脫，你再去害咁多人，佢話罪上加罪，苦上加苦啊！因此咧就勸佢咧要咁樣咧。懺悔啊，然後先去解救。咁啊，蛇咧聽咗佛陀嘅説話之後咧，深知卑恥啊，慚愧啦，即係覺得唉，好醜愧啦，痛自克責啊，自愧悔力，跟住咧向佛陀咧懺悔啦，業障頓除。話當係因為誠心啊，真係感覺到係咧，點解我做埋晒嗰啲咁嘅行為出嚟去殺人咧？啊，等等咧，因此好醜愧，覺得心裏咧好唔安樂，因此咧，由於係咁虔誠啊，懺悔，所以係個業障頓除啦。跟住咧，自憶宿命咧，當下記得翻啦，
自己曾經係某某人做過啲乜嘢，為富翁時所作惡業，今得此報啊！因此咧，公對佛前心生敬順啊！咁啊，嗱咁啊呢度咧就講佢呢條蛇咧，由於佢咁樣樣啊，因此咧生起慚愧心咧，而解脫咗咩蛇身，咁咧係即刻死啦！即係呢條蛇啊，即刻死咧，咁咧轉輪咧做翻人啦，生天界嗱，佛力大難思，捨蛇來天界也。咁呢個蛇身生到天界之後，望翻啦，呢個蛇死咗之後啊，生天界，因為得到佛咧救拔佢。嗱，大家你要知道啊，頭先我講過嘛，自作自受啊嘛，係咪啊？嗱咁啊，我話佛陀一出現即刻解脫咗，哇！咪即是佛，我唔使乜嘢咪佛救我？你錯啦，佛陀知係乜嘢？點出去嘅問題。嗱，而家你有咩問題咁點出去？嗱，你內心而家要有覺唔覺得自己慚愧啊？覺唔覺得自己唔啱啊？嗱，咁佢自己痛下前非，咁樣先得啫喎，唔係真係佛陀變法術，你飛上天啦。嗱，佛陀冇咁樣樣喎，嗱幾清楚啊？佛陀只係講話，嗱你嘅懺悔啦，你就可以解脫蛇身。佛陀冇話變法術，將你變咗去天上做天人咁疏乎。咁點解佛唔變我啊？一變條蛇啫，我都好想去享受啊天人嘅之福啊，係咪啊？就係因為點解？當然係有多少福。就因此咧，能夠碰到佛陀啊，所以因此咧係得佢生天咗之後咧，做天人之後咧，可以回顧點解我享受緊天福，咩原因咧？因此咧，用天眼觀察，哦，原來我過身中係條蛇，原來嗰陣時咧有佛咧解脫我個痛苦，而家做天人嗱，所以因此咧，佛陀雖然講啊，出現喺我哋面前，我哋都要懺悔。係真心懺悔，唔係口頭講話係啦，我錯啦，我錯啦，我錯啦。嗱，我見好多人懺悔係咁嘅口吻噶喎。講係呢啲係種咩啊？一種咩啊？一種咩啊？唔係真係懺悔嘅喎，即係負氣啊！啊，你知唔知錯啊？我知錯啦，知啦，又唔使講啦，唔使講啦。嗱，呢啲唔係真係懺悔啊！呢啲係你咩嘢？你都唔係認錯嘅，你唔係真心懺悔，你知就費事人哋煩你。啊！但係佛家講話，你係要真心內心覺得自己錯，然後你個罪障消除。若果你係負氣嘅，或者你唔係真心嘅，你嘅罪障唔可以消除嘅。嗱，呢啲要分清楚。所以佛陀菩薩救我哋，都要我哋自救。如果我哋自己本身唔自救，唔覺得自己做錯嘢咧，冇辦法救，佛陀唔救到你。嗱，第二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好多嗰啲咩啊？嗰啲咩德國啊，殺害好多嗰啲猶太人㗎，嗰啲咁嘅罪犯啊，叫做戰犯啊，食到幾十歲啊，人哋問佢啊，有冇悔心啊？即係你殺咗咁多猶太成60萬人嚇，有冇悔意啊？冇悔意。仲我哋佛家講啊，必定墮也。如果係有悔意啊，覺得啊，我殺咗成60萬人，真係好虧待佢哋啦嚇。咁咧，你都有多少救？如果你話冇一啲慚愧，佛陀講咩啊？佢話我只能夠救嗰啲有慚愧心嘅人，覺得自己係做錯嘅人。佢話如果係連慚愧心都冇咧，佢話我冇辦法救，我冇辦法度。嗱，佛陀都講明嘅，所以佛陀唔係萬能，明唔明啊？你又對住佛咧，我哋恭敬拜咧，係表示乜嘢？對於佛陀嘅慈悲好向往，自己想學佢；對於佛陀嘅智慧，我哋好。亦都好欣賞，亦都好崇拜，亦都想學佢好似有佢咁嘅智慧。對佛陀嘅行為德行，我哋好向往，我哋想學佢。所以見賢思齊也。所以因此咧，我哋拜佛唔係迷信嘅拜，而係咩啊？係理性去拜。見到佛，我哋好恭敬，係為咗佢嘅慈悲、智慧、學問等等而禮敬佢嘅。唔係話佛陀俾架車我，佛陀我有乜，佛陀我有乜。佛陀都冇咁得閒聽你講啊！你話佛陀得唔得閒聽你講咧？嗱，你話俾我聽。不過佛陀唔會答你噶，你耳吟吟佢都冇乜所謂，因為你聽唔到嘛。就算聽到啊，就算佢真係聽你講啊，係會覺得你好好笑啊。點解咧？佛陀你自己唔賠福，又要我俾車你；你自己唔賠福，又要俾間屋你。你自己唔賠福，又俾咁多嘢俾你，好着數啫。
係嘛？世間上冇咁着數嘅嘢嘅。佛陀講咩啊？我哋要努力，自己培福。你想愛乜嘢？得，努力改善自己嘅心態，改善自己嘅行為，多啲布施。冇錢咩？出力。有錢出多少錢隨緣出，唔需要話傾家蕩產出啊！唔好嚇親人啊！我冇100蚊，我出10蚊；冇10蚊，我出5蚊啊！咁出發。我有多啲，我出多啲；冇嘅咧，我出少啲。啊！我連錢都冇，我出力啊！咁樣，我哋佛講啊，有所謂布施係有幾多種啊？有財布施、法布施、無為布施。財布施包括乜嘢？內財、外財。內財包括咧布施你嘅身體器官。嗱，你香港啲人咧唔捨得捐贈自己嘅器官俾人，係咪啊？你要全施啊！但係真正嘅佛教徒咧係冇咁執着嘅。佛教徒咧就要乜嘢？捐贈自己冇用嘅器官，即係俾我死啦嚇咁啊！我而家仲後生，俾我40零歲，我50歲死。咁啊眼角膜仲有用啩，啊個腎仲有用啩，個肝仲有用啩咁啦，咁咧就捐贈俾人，就唔好嘥咗佢。咁樣咧呢個屬於內施，即係屬於內在嘅施布施。咁啊好多佛教徒講話，我而家都做唔掂喎，我而家仲好執着咧，執着呢個身體。咁啊佛陀講啊，你多啲觀察乜嘢？內心內觀啊，呢個身體係乜嘢嚟㗎？地水火風76物啊，所做